然佢有一日佢同我講話，我中意咗第二個喎。之後我心諗，咁你係唔係要同我分手啊？唔係喎。之後我就話我要出去冷靜下咁，我就覺得，唔得，我都要揾翻個真係純粹想報復。上咗架車就嚟了啦。咁我坐咗喺副駕噶嘛，咁佢搞架車咧係可以自己慢慢調嗰啲，你知電動座椅咁樣慢慢咁樣挨落去咁樣，之後咧慢慢扶喺佢身上面咁喺度錫咁樣啦，又錫又抄咗一陣啦。佢條 J 咧唔係直不甩噶喎，佢碌嘢係真係識轉彎嘅，啱啱好 size 啦、粗度啦、技巧啦，都係我覺得係我人生裏面最好嗰個嚟啊！有陣時佢會揞住我頭就係咁係咁落去啦，會掹下頭髮啊，我都覺得好正嘅。即係我覺得喉嚨會頂住，雖然會有啲異樣感嘅。咁通常 M 底嘅同學都會覺得有啲窒息嘅感覺係會正啲嘅。我男朋友其實嗰陣時會成日就區裏邊啊，你係咪去咗大 J 男屋企啊？我睇到佢架車喺佢屋企附近咯，間唔中都會俾佢捉到。頭先啊，聽到你偷偷地啊同阿 Ben 講話翻香港要約炮同佢嚇，冇約炮啊，約做 gym 啫喎，做 gym 係咩？歡迎翻到嚟情感關注組，我係何詩，我係子瑜。子瑜，你原唔原諒到你嘅另一半出軌？我諗我後生嘅時候唔得，依家又得。依家我會諗下點解會出軌佢，即係你都會選擇原諒嘅。可能而家大個咗，做得呢個節目多係會 open 啲嘅。今次嘅事主咧，佢都遇到佢嘅男朋友啦，都好似你咁大量嘅人啊。咁啊，講緊佢咧係一而再，再而三咁樣出軌，有出軌白人啦，又出軌嗰啲咩大 J 男，但佢男朋友仍然都係原諒佢。哇！我真係要向佢多多學習啊！即係你都唔夠佢大量係嘛？唔夠。好，嚟打俾佢問下小花。Hello， 阿花唔該。Hello， 係，呢度唔好叫阿花咧，叫小花唔該。Hello， 小花唔該。係，你好啊，子瑜，你好啊，何詩。係啊，呢個情感關注組啊，睇咗少少資料啦，就係話嗱，而家有男朋友啦，但係又有3段情喎。今次咧係3段情，主力係講呢3段情，男朋友反而係配角。係，唔好意思，但係我要澄清，佢真係一個全世界無敵好嘅一個男仔，非常之堅持酷步，佢係永遠一個係好包容嘅男人。你講緊男朋友啊嘛？係男朋友係。我先係配角，佢永遠對唔住，呢個真係呢3段情裏面，佢只係一個配角，但係佢喺我生命之中，佢係一個主角嚟嘅。Anyway，介紹下自己先，小花今年幾多歲？呢度問咁我一路都係2016年之後就嚟咗加拿大，咁就一直留住咗喺加拿大啦。咁而家讀翻書咁樣，大學生啦都算。係啦，由你第一段情開始啊，喺邊度識㗎？呢個係咩人嚟？第一個係我喺香港識嘅，即係喺我出去加拿大之前識嘅。咁其實我哋拍咗拖，即係拍咗3個月嘅咋。我覺得咩都做晒，即係好似基本上情侶嘅嘢，大家都係做咗㗎啦。呢個阿 A 係第一個教識我 French kiss 嘅男仔。我到依家仲好回味緊啊，因為我依家嗰個男朋友咧唔識噶，佢同即係我唔知做乜嘢啦，係我教得佢唔好啊，定係佢開唔到竅啊？我覺得我自己嘴上即係口上功夫係唔差嘅，我覺得係，但係我屋企嗰個唔知做咩，我錫咗佢好耐啦。我覺得呢10年，因為我同佢拍咗拖17年，就一路到依家，係啦。之後佢真係好似唔識喎，條友到依家錫我咧，永遠就係你明唔明？搞下嘢錫我咧，係唔係蜻蜓點水啊？條友係直接將個嘴即係好似剝落頭菜咁樣剝落我個嘴度，成塊木板咁樣。唉，唔會心理啊，唔會性嘅。唔會，佢係唔會心嚟噶。OK， 好嗱，我唔講呢個住，我哋講翻第一個先。翻去即係你第一個呢個即係正式嘅男朋友先啦。你係諗住我過到去外國，我要繼續同佢 long 啲啊？定係真係算啦，係3個月就3個月噶啦咁啊？我開始嘅原因就係及時行樂，但係咧之後，但係嗰陣時仲細嘛，18、9，梗係諗住一個假如 long 啲，我嗰陣時仲同阿媽好純情咁講咗個話。假如咧，我同佢 long 啲得咧，我翻嚟我要同佢結婚啦。之後點知過到去 Christmas 都未捱過就完咗啦。就咁完咗啦。咁就喺加拿大嗰邊開始讀書嘅生活。咁點樣識第2任男朋友咧？你係講緊話依家一路嗰個係嘛？即係你係呢一個之後識依家咁長久呢一個嘅。係啦，因為就係我講下個時間線啦。2016嘅夏天，即係啱啱係咪考完 DSE 咧？即係差唔多5月到8月就係同
阿 A 拍拖嘅。咁之後咧去咗加拿大2017，其實我嗰陣時有識我依家個男朋友噶啦，即係識嘅啫，因為淨係識，我同佢有好多堂都係一齊嘅。咁樣之後一路拍到依家，但係我係喺2017年嘅冬天先識佢嘅，即係先係正式係埋一齊嘅咁樣。之後就一路到依家啦。係，但係我呢個男朋友又係真係幾好嘅，佢係嚟自一個充滿愛嘅家庭啦，咁樣醒目仔啊！我覺得人生有佢簡直就係一件非常幸福嘅事，因為佢係一個好聰明嘅男仔，佢 carry 到我好多嘢，包容咗我好多嘢咁樣咯。係啦嗱，咁但係佢咁好，你咁欣賞佢啦，咁但係你又之後又再有其他男仔喎，咁嗰個又係點樣發生嘅？係。呢件事就係發生喺我哋差唔多22同23歲嘅時間。因為我同我個男朋友都係差唔多年紀啦。咁23歲咧，我哋兩個都係即係喺之前我哋都好好嘅。咁好似嗰啲正常細個小打小鬧啊咁樣，都係會咁嘅。但係咧，咁佢有一日咧，即係喺之前都係好好嘅。突然佢有一日佢翻嚟，佢同我講話：阿小花，我中意咗第二個啊！即係我嗰刻呆咗，心諗。做乜嘢啊？你做咩同我講話？即係一翻到嚟個樣好似死晒咁款，同我講話我中意咗第二個。即係我心諗，咁你係唔係要同我分手啊？即係唔係喎？即係佢淨係同我講話我中意咗第二個。咁我就呆咗，之後我就話咁我要出去冷靜下。咁之後就同個 friend 出咗去啦。佢咧，之後佢就同我講話，原來係佢嘅一個同學咁樣就。即係好 care 佢啊！之後因為佢嗰時要考嗰啲唔知乜嘢試啦，咁樣即係好忙嘅。佢好忙，佢忙成點咧？佢係可以差唔多6點幾之後就話出去，差唔多夜晚11點翻嚟嗰種。即係我同佢即係 roommate 嚟嘅，我哋住喺同一間屋，瞓喺同一張床，但係我係見唔到佢嘅。維持咗幾耐？即係我哋。維持咗呢件事，維持咗差唔多半年到左右啊，都即係一段頗長嘅時間啦。咁大部分嘅時間，咁據我所知咧，佢就係同嗰個女仔，唔好意思，我想叫佢八婆。佢真係八婆嚟，因為我嗰陣時我記得我男朋友有問過佢，因為我可能同佢我同我男朋友嗰陣時有啲摩擦啦，咁之後我男朋友就去問呢個八婆啦，呢個八婆就同佢講話所有嘅情感問題咧，我就係一律建議分手啊！即係我覺得咧，假如你好似同人哋即係好似假如佢同我男朋友唔熟啊嚇，咁你當個笑話嚟講，我覺得 OK 冇問題嘅。但係咧，據我所知嗰陣時，佢哋兩個咧就行得好埋嘅。但係個八婆真係好八婆，我同你講佢點樣八婆啦，就係明知我同我男朋友出緊去玩啦，打電話過嚟同我話：喂，我想問下咧，我架車嘅 license 點樣整？我心諗自己上網查係要搵到我男朋友嚟搞嘅，咁樣煩咗。但係嗰陣時我男朋友又個腦咧，好似係覺得，呢啲咁小問題，我真係要同佢講噶。我唔理得佢可唔可以打電話去嗰啲唔知乜嘢機構，可唔可以問，我就唔理。我今日我就係我就係要搞掂呢件事，我就係要喺呢個 moment 同佢搞掂呢件事。我唔理有冇你喺我隔離嗰種，即係有發生過呢種情況嘅咁。之後咁就心淡啦，咁小花話佢要準備下，係講幾樣嘢先。第一咧，我唔係好建議你幫佢改名做八婆，因為你輸俾一個八婆係好傷心嘅一件事嚟嘅。咁第二件事咧就係佢係咪喺佢面前講咗你好多唔啱嘅嘢，所以先導致到呢個女士喺佢面前同佢講，不如分手啦，你哋咁樣咧？即係你男朋友同佢講過乜嘢關於你嘅嘢，先導致到佢會建議你男朋友同你分手咧？我男朋友同我講過一件事，令到佢好傷心嘅係，佢有同佢分享嘅係有一日，我男朋友一日自己喺屋企煮咗個麵啦，咁佢諗住俾自己食嘅，咁點解知俾我食咗？之後我就翻咗去間房度，之後佢就冇嘢食，之後佢覺得好傷心，但可能都有好多其他事發生，佢有同佢講，但係佢冇同我講翻嘅，咁佢就將呢啲嘢即係。同嗰個女仔講咗算啦，我俾個名佢，雖然我憎佢，但係俾個名佢嘅八婆啦，阿 J 啦。好啦，跟住點啊？係啊，
佢即係你係因為點講好你同你男朋友當時咁樣嗌交，所以導致你之後就去揾咗第二個男仔係咪啊？咁嗰個有咩人嚟嘅咧？嗰個係大陸人嚟嘅，咁即係佢北方嘅，我唔講佢邊度啦。因為嗰陣時又係啊，我又係做 catering 啦，嗯，咁佢係大間鋪嘅。機緣巧合之下，佢點識我嘅咧？係有陣時另外一間鋪，即係佢喺嘅鋪頭啦，咁需要人手，咁我哋冇人上去，咁我自己就冇乜所謂，咁之後我就去咗啦，咁樣之後就。第一次見佢好搞笑嘅，第一次見佢我喺一個垃圾桶後面出現嘅。佢同佢，因為我係由後門入去嘅，咁間鋪啦。咁之後咧，佢同緊我老細煲緊煙啦。咁我唔知做乜嘢，因為我唔知你有冇見過好似工廠區嗰扎嗰啲垃圾桶咧，好大嘅，即係好似嗰啲好鐵嘅大柄咁樣。之後我由嗰後面出咗嚟，之後同佢見咗一下，之後就翻咗入去翻工啦。之後唔知做乜嘢，自此之後咧，好似個男仔就一路咧，因為我哋自己每間鋪頭都有自己 group chat 嘅，咁樣咧佢咧就會想過嚟我間鋪頭咁同我翻工咁樣，但係可惜一路都冇搞成，咁之後就發生咗我同我男朋友即係精神出軌啦，咁樣之後我嬲啦，咁我就覺得唔得，我都要揾翻個咁樣，咁之後就。約咗即係揾電話啦，約咗個男仔出嚟啦，咁係啦，就開始我同佢呢一段嘅業餘。其實我係同佢拍過拖㗎，拍咗2個禮拜拖，之後就散咗，但係糾纏咗差唔多1年到1年半左右，因為我哋係同事，我一路都要見住佢嘅，所以係啦，就係差唔多咁樣。不如我講下第一次見到佢同佢出街係發生咗啲咩事啊？係第一次同佢出去咁樣就約食飯嘅，咁第一晚食飯咁咧，咁正常咁又吹下水啦，咁樣就我講下我男朋友啲，即係話佢唔喺屋企啦，咁之後就咁吹，一路都好正常嘅啫。之後咧佢咧就一路喺度倒紅酒喎，條友就一路飲，咁我一路講，之後講完咁，即係佢話送我翻去啦。好啦，上咗架車就嚟了啦。咁佢架車咧就唔知做乜嘢，佢係你明啊？飲完酒可能。飲多咗，之後一嘢掹咗我過去喺度錫喎。咁之後咧係勁 dramatic 咁樣，咁我坐咗喺副駕噶嘛。咁佢嗰架車咧係可以自己慢慢調嗰啲你知咧電動座椅咁樣，慢慢咁樣挨落去咁樣，之後咧慢慢俯喺佢身上面咁喺度錫咁樣啦。咁之後就咁又錫又抄咗一陣啦，之後就坐翻去，之後佢就開始送我翻屋企啦。我仲嗰陣時特登留低咗支唇膏喺佢架車度，咁希望可以有下一次嘅接觸咁樣。但係嗰陣時你對呢個男仔其實有冇意思嘅咧？對唔住，真係純粹想報復，純粹覺得我嗰陣時男朋友點解你可以？點解我之前咁乖，我冇做過任何嘢，點解你要同第二個喺埋一齊？我就係問點解？之後我因為嗰陣時掹翻得21、22歲。我覺得呢一種咁嘅心態，我自己覺得係正常嘅，咁樣都未成熟咁樣。咁之後就係咯，就係咁樣，之後咁又錫又拗，但係技巧 OK 嘅，技巧 OK。佢樣咧正常啦，正常男仔樣啦。佢追咗一陣之後就喺埋咗一齊2個禮拜。哦，係啊，我嗰陣時同我嗰個男朋友就話分手嗰日就即刻執晒我。大部分所有嘢就搬咗去大 J 男屋企住，即係你而家第二個呢個同事，即係去咗我同事，即係你而家去大 J 男，安咗佢個名叫大 J 男，係大 J 男，之後就去咗大 J 男屋企啦。咁第一晚咧，我就去咗佢屋企瞓，都係瞓埋同一張床嘅啫。咁第一晚咧，雖然我哋之前錫過啦嚇，但係唔知做乜嘢咧，佢扮到好怕醜咁樣，之後瞓得好遠。但係我覺得佢唔係，咁之後咧我就咁慢慢，即係嗰陣時就覺得，橫掂都瞓埋一張床咯，咁不如就開始慢慢咁靠近佢啦。即係佢初都係 resistance 嘅，咁之後覺得唔好啦，你唔好搞啦咁樣，你好似你嗰啲嘢未搞掂，之後即係 resistance 一下，但係之後就開始嚟了啦，之後開始摸下，即係啲嘢捉咗佢下面啊，咁樣之後就開始。摸抄咁樣，之後就開始咗成件事啦。唔知做乜嘢咧？佢我唔知你有冇見過 Costco 嗰扎好多 condom 嘅嗰啲包裝，特大包裝嗰種，即係佢一嘢拎咗盒出嚟，真
所以我嗰陣時我覺得好震撼嘅一件事咧，但係我從來咁細個20幾歲人，所以我未試過俾 condom 咁鋪滿咗喺我身上面。即係佢可能呢個盒拎得太大力，之後成日咁樣啲 condom 落咗喺我身上面，之後佢就拎咗個 condom 咁戴起咗，之後我哋就開始搞啦。首先係你發現到佢好大機，係哦，同埋佢條 J 上面係有粒物。點解我記得咧？係因為我自己係中意含嘅，我覺得自己含嘅技巧係 OK 嘅，即係有陣時就含佢啦咁樣。但係呢件事係大肚之前嘅，咁幫佢含啦咁樣。其實佢條 J 咧 size 係差唔多。假如你要講嘅話咧，就係一個正正常常嘅女仔手，由手指公擘大到手指尾咁嘅 size 啦。咁樣佢條 J 咧唔係直不甩嘅喎，咁你知有啲人仔嘅 J 係直不甩噶嘛，咁佢唔係嘅喎，佢好似龜頭咧稍微歪咗少少，佢真係右邊歪咗少少，真係碌嘢識轉彎嘅，斷個骨啊！佢碌嘢係真係識轉彎嘅，真係識轉彎嘅，啱啱好。阿 Ben 話佢都係佢龜頭係大嘅。可以嘅，咁我哋下次可以見下嘅咁樣，係啊，咁粗唔粗啊？咁即係佢個長度啊，即係嗰啲都 OK。粗啊，粗嘅，粗啊！依個大 J 男咧係 size 啦、粗度啦、技巧啦，都係我覺得係我人生裡面最好嗰個嚟啊！點解咁好啊？第一識錫啦，佢嘴唇又厚嘅，我好中意同嘴唇厚嘅人錫嘅，因為即係錫落去啦，你知啊咁。佢有陣時，佢同埋佢會，我有少少 M 底嘅。佢有陣時會錫下咁托住我下巴一嘢，即係好似欣賞唔知啲乜嘢咁樣，就一嘢拍落嚟，即係輕力嘅拍落嚟嘅，之後就再撳低我個頭去含嘅。呢個係我好中意嘅一件事嚟嘅。係對唔住，我真係好中意玩佢嗰條嘢，因為我好中意，因為佢嘅龜頭咧比較大個啦，咁即係有陣時含咗落去咧，即係我覺得喉嚨會頂住，雖然會有啲異樣感嘅。咁通常M 底嘅同學都會覺得，即係有啲窒息嘅感覺係會正啲嘅。咁佢有陣時佢會揞住我頭，就係咁係咁落去啦，咁樣我都覺得好正嘅。包括有陣時好似佢會喺搞嘢嗰陣時咧，佢會轉換姿勢啦，搞一下即係插下咁樣，之後就會擰住身。佢唔使同你講嘢，擰住身嘅喎，即係一嘢將你嘅骨盤骨係盤骨咁一嘢轉咗落嚟，係全部一嘢轉咗落嚟啊！之後一嘢就懟咗入去啦。之後有陣時會掹下頭髮啊，或者將佢手指會玩下我個嘴啊，咁樣諸如此類嗰扎嘢啦。咁樣即係或者窒息啊，咁樣即係會扯下我。我自己特別中意，我特別中意俾人稍微咁拍下嗰種感覺，所以呢個就係點解我比較中意佢，因為佢嘅花式比較多啦，同埋識玩啦，持久力 OK 啦，咁樣。同埋嗰陣時我中意佢嘅，所以就會更加嘅上頭啲啦，咁樣。即係你係因為同佢搞完嘢上咗床，所以中意佢。係。你可以咁講，OK。我之前我係同子瑜講過話咧，我係性同愛分唔開嘅，即係通常我只要同一個人搞咗咧，我就覺得即係多多少少我都會對嗰個男士係有好感嘅。所以之後嗰陣時就係因為咁樣，即係搞完嘢之後技巧又 OK 喎，咁你諗下，你就平時一路就咁傳教式，咁突然有個人識有啲 variation，咁有啲 combo 嘅嘢出嚟，咁你梗係覺得正噶啦。但係講真啊，有陣時同佢搞完嘢，我下面係會痛嘅，因為佢條嘢係大少少，咁有陣時佢會粗魯少少嘅咁樣咯。咁你覺得佢個龜頭識少少處係彎彎地咧，有咩幫到你咧？幫到個高潮咧？我覺得應該係掂到啲位，我平時手指或者手指掂唔到個位咯。勾勾地咁樣。係勾勾地，即係會棘下，即係佢每次插咗去咧，佢會棘下，咁你就會好正噶嘛，咁樣。咁有陣時係，不過仲有咩嘢先？佢仲有係，因為點解嗰陣時諗佢有陣時都幾浪漫嘅。咁有一晚咧，我唔知做乜嘢，我瞓咗喺張 sofa 度。嗰陣時我好瘦嘅，咁差唔多可能50K 左右啦，咁樣之後瞓咗喺張 sofa 度。咁之後咧，佢會就咁好地抱咗我上床啦。咁有2樓嘅，咁我瞓咗喺1樓啦。咁之後佢就咁
咁你被抱嗰陣時咧係 sense 到噶嘛？咁我都係扮瞓緊啦，咁當睡公主咁樣啦，瞓緊之後就佢又抱咗我上床，咁之後幫我冚咗被，之後佢就走咗，去咗樓下同 roommate 煮嘢食，之後起咗身就有嘢食啦咁樣。即係佢都會做啲好 sweet 嘅嘢嘅。係都會，但係僅此一件嘅啫。你就覺得呢件事好係真係浪漫啦僅。此一件。但係我想問翻，係啊，我想問翻多少少先小花，因為你啱啱咧講，即係你本身呢個 keep 到依家嘅男朋友，當時你咪話你係執晒嘢走噶嘛？你係純粹係嬲走，定係你哋講咗分手啊嗰陣？係講咗分手嘅。即係你嗰陣時當時我同佢講咗分手係講咗分手就執嘢走，就去咗呢個大 J 男屋企住啦，直頭。係，但係個情況係咧，因為我哋係合租嘅。所以，但係我雖然執咗嘢走，但係我嗰陣時淨係執咗啲隨身嘅物品走，之後諗住你明啦，行一步睇一步，行一步睇一步噶啦嘛，咁樣之後其實都有諗住下個月，就諗住咁我下個月我就搬出去啦，揾。因為自己一個人玩屋咧，其實好煩噶。係。因為假如你要住嗰啲 condo 嘅話，你又簽約啊，咩又提前半年啊，即係夾好時間好困難。所以係咯，之後就不停咁去揾緊嗰啲單間，即係簡單啲嚟講，你可以當我去大 J 男屋企，就算一個 transition 咁樣，之後出去揾屋咁樣。但係咁你男朋友當時知唔知道你搬咗第二個男人屋企瞓啊？佢梗係知啦，嗰晚翻嚟即刻同我打電話，佢話去咗邊啊？成件事有幾心水嘅，因為嗰陣時佢已經 sense 到我咧同其他男仔行得近噶啦。咁嗰陣時又係我差唔多我生日附近啦，佢係知道，其實佢知道自己錯嘅，雖然佢好忙，但係佢知道自己錯嘅。咁佢咧就係自己整咗本嗰啲好有心機嗰啲相冊啦，之後即係收埋啲相又打出嚟又黐埋上去，又寫埋啲以前同我嘅點點滴滴點樣講都好，我都同佢拍咗差唔多2-3年拖啦，咁樣又住埋一齊喎，咁唔捨得我有嗰啲優柔寡斷嗰啲人嚟喎，唔捨得梗係有啲唔捨得㗎啦。你係幾時知道佢整咗呢本相冊啊？有一日突然無啦啦嚟咗我公司。咁樣就話想俾啲嘢我咁樣，即係你搬走咗之後啊？即係我唔係，我仲住喺大 J 男屋企。即係搬走咗之後咯。即係搬走咗之後咯。係搬走咗，係搬走咗之後就佢嗰日真係睇落非常潮水，咁之後俾咗本嘢我，之後就咁冇講過任何嘢，就咁走咗。之後我咪坐喺度睇咯，之後點解好複雜個心情。個身咧仲係留喺大 J 男好愉悅嘅感覺，但係個心咧就覺得，喂，好似咁有啲唔對路喎。因為嗰陣時我都有可以即係同大 J 男喺埋，雖然仲喺嗰啲唔知蜜月期啊，嗰啲唔知乜嘢，但係我都可以聞到啲 red flag 嘅味道。因為佢咧就大 J 男啦，食煙啦，weed 啦，講同 friend 傾嘅嘢咧有啲。即係我未見過有幾個男人坐喺度係可以傾嗰啲 luxury bag，佢可以同我傾咗差唔多成個鐘嘅。我自己悶到我已經就咁翻上去坐。傾咩話？即係3個男人袋啊，袋即係我覺得咩袋？即係 LV 啊、Gucci 啊。佢唔係傾車喎，你話傾車仲好啲啊？係奢侈品。佢哋喺度傾袋，我真係悶到一個點，之後就翻咗上去就冇再參與佢哋嗰啲 conversation 啊。咁樣之後佢每一日嘅日程係點樣咧？瞓覺啦，翻工翻嚟，同佢 roommate 食大麻啦。咁之後食完之後可能2-3分鐘之後上嚟，可能就會係啦，同我搞嘢啦。係差唔多係嗰陣時，日日係同佢搞嘢啊。佢好似欲求不滿咁樣，就日日咁就係咁樣咯。但係你啱啱好似話你同大 J 男其實係一齊咗2個星期啊嘛。係嗰2個禮拜見到，同埋屋企。勁污穢咯，即係我幫佢執衫嗰陣時咧，每一件都係有牌子嘅。可能係我屋企比較普通啲啊，我真係未見過幫人哋執衫。呢件 LV， 嗰件 Gucci， 嗰件Balenciaga咁樣。之後真係每一件都係咁樣咯。有啲錢咯。但係你嗰陣時即係都真係同咗佢一齊啊嘛？你冇問下可能佢本身佢個家底嘅底勢係點樣嘅咩？有嗰陣時有傾過，但係佢屋企又好奇怪喎。佢話佢阿媽就係
個普通嘅老師，佢阿爸就係一個普通嘅廚師，就係咁樣咯。我都唔知佢啲錢係由邊度嚟嘅，但係佢成日，但係佢阿媽就自己好錫佢嘅。唔係你要明白一樣嘢咧，緊你要明白一樣嘢咧，即係內地嘅人咧，離開得內地去第二度住或者生活咧，佢屋企一定點都係有啲錢咯。唔係點都有啲，應該都唔少啊。係啊，應該都唔少先至可以afford到去第二度。even 佢嗰邊可能要打工要成，但係佢哋本身應該都唔少嘢先至可以 afford 到起。即係我唔講而家啦，即係而家都係啊。其實有錢先可以做到，係啦，所以唔排除咯。喂，係咪好精彩咧？我都知你有你嘅故仔嘅，快啲揾我哋分享你嘅故仔啦。WhatsApp 64295365等你啊！嗰2個星期跟住係咩事搞到有分手啊？我覺得佢玩厭咗我咯。佢做啲咩令到你覺得你有咁諗法咧？呢2個禮拜咧，因為我咪同你講咗話，我嗰個男朋友俾咗個相冊我嘅。咁話多唔多話先唔知，都排咗3年，同埋嘅住埋一齊喎。咁上次見到佢咁死狗咁樣，都係點樣都係有啲擔心佢啊。咁之後咧，靜雞咁有一日咧就去咗喺學校啦，因為佢喺學校溫緊書啊嘛。咁之後去學校，我話因為佢一路想話見下咁傾下，就咁傾下偈咁樣啦。之後見到佢好慘咁樣，我又唔知做乜嘢，個腦好似見到佢好可憐咁樣，之後又錫咗落去咯，即係抱下佢錫咗佢一啖咯。之後佢講話：阿花，你翻嚟啦，我掛住你啊！咁樣嗰一刻我就即刻即係心軟，即刻心軟，又係由大 J 男屋企搬咗翻去。咁之後佢講埋，唔係大 J 男玩厭喎，係你玩厭喎。唔係啊，之後後尾最搞笑咧係最搞笑係咧，我原本食緊男朋友整緊俾我嗰碗麵咧，大 J 男打電話嚟話你喺邊啊？之後我又傻咯，之後我喺我原本個屋企啊，即係佢話咁我嚟接你，佢乜都冇問嘅，佢又話咁我嚟接你翻去啊。之後我又傻更更咁樣坐咗上佢架車翻咗去。吓？你未執嘢嘛？因為其實你都仲係住喺嗰個大 J 男屋企噶嘛，你未執嘢噶嘛？呢個有啲乜嘢？原本咧咁喺我同我嗰個男朋友屋企啦，咁佢即係嗰陣時佢俾佢我心軟咗，係啊，你翻之後我就同佢翻咗佢屋企，之後佢食嘢之後，大 J 男打電話俾我話翻去佢屋企，咁之後佢就過嚟接我，咁樣我就翻咗同大 J 男翻咗去佢屋企啦，咁樣。之後又咁，其實嗰陣時佢應該都 sense 到我可能話會想同我以前我同我男朋友復合啊之類咁嘅嘢啦，都有繼續搞咗一陣嘅，咁即係好似差唔多3、4、5日之後佢就開始可能佢開始玩厭啦，或者我開始覺得呢個男人唔可以即係 sustainable 啊，即係呢個男人即係我 picture 唔到以後同佢喺埋一齊生活，唔通日日就係咁食煙食 weed 就咁一路即係就咁一落去咁樣，所以就決定走啦。即係我完全 picture 唔到，係之後就咁決定走。之後有一日趁佢翻工啦，咁我就執晒所有嘢，之後就咁佢 roommate 喺樓下嘅咁。咁我嗰陣時我啲嘢都唔係好多，即係咁拎咗個袋，之後就係咯，就咁走咗。Okay， 之後就翻咗去原本個男朋友屋企啦，翻去原本嘅男朋友屋企嘅。但係之後都有開始差唔多雖然係咁講啫，佢都同我講，大 J 男都同我講話，之後我記得我嗰陣時仲係好冧佢，但係我嘅心仲好中意佢，但係我理智同我講唔可以同呢個男人喺埋一齊啊！你會冇咗啊！你嘅將來係會被摧毀咗啊！你係唔可以再同佢喺埋一齊。OK，所以就係嗰陣時差唔多就係一個咁嘅情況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咧就係同佢有陣時會喺同一間鋪頭返工嘅。咁佢有陣時見到我咧，都係會聊下嘅。咁嗰陣時我食煙嘅，咁隔完咗我哋兩個又會出去煲支煙啊咁樣。隔完咗佢又會聊下我啊，去佢屋企飲酒啊。諸如此類啦，但係呢一段時間咧，即係呢段時間差唔多都有差唔多2、3個月，即係好似差唔多半年左右啦。我男朋友其實嗰陣時都係好忙嘅，
但係佢有陣時佢都會捉到我話會同大 J 男傾偈啊、flirt 啊咁樣，佢都知呢件事，有陣時都會同我發脾氣啊咁樣。之後佢同我發脾氣，之後我會同佢發翻脾氣，話佢點解唔陪我？咁你事實上有冇同大 J 男 flirt 啊？有冇去佢屋企啊？係咯，有搞嘢都有都有。有陣時Okay 最搞笑係有陣時係會咁我去咗佢屋企啦，因為大 J 男嘅屋企咧同我男朋友屋企其實好近嘅啫，咁樣隔離有陣時我會揸咗我架，你唔好講係揸車差唔多5分鐘嘅路程，你踩單車過去可能都係差唔多10分鐘左右嘅啫嘅地方。咁之後有陣時我會揸咗我自己架車啦去大 J 男屋企，咁我又蠢喎，我唔知做乜嘢，我會泊咗我架車喺佢屋企附近啦。咁之後咧，我男朋友其實嗰陣時會醒咗，佢會喺我出門之前，佢問你去邊啊？之後咁我唔係好叻講大話啫，之後話返公司咯咁樣，即係話返公司做乜嘢？我話我睇下啲嘢啊，咁即係求其揾啲藉口同佢講啦。咁樣之後就去咗好開心咁帶咗男屋企，咁樣就係去搞嘢啦。咁點解知？咁差唔多等搞完嘢之後，我拎翻部電話開始睇，之後見到我男朋友打電話俾我啦。之後咁，我之後就打翻電話，即係話喂，做乜嘢啊？佢話你係咪去咗大 J 男屋企啊？即係話唔係啊，我之後咁，我梗係講話唔係啊，我喺公司啊，blah blah。即係話我睇到你架車喺佢屋企附近咯，就係咁樣來來回回咗，即係有間唔中都會俾佢捉到有幾次。咁我自己又蠢嘅，我自己將架車泊喺咁明顯條街度咁樣。咁大家都知你做緊啲乜嘢啦，咁樣係咯。但係發生咗幾次，你男朋友都冇出聲，冇鬧你，冇講啲乜嘢。佢有啊，佢有將我啲嘢掉出去，即係掉出去我哋合租嘅地方掉出去嘅。但係唔知可能佢又喺心軟啦，之後我又嗌佢啦，即係話我唔會啦，我下次唔會咁樣做噶啦，咁樣就係咁來來回回都有咗差唔多2-3次咯。之後直到有一日，好似我又 realize 到好似我唔可以再背住我男朋友同佢有聯繫，同呢個人喺埋一齊係冇乜營養，因為佢有陣時佢已經開始發展到一個地步啦，好似同我 SP 咁樣咧，就係搞完嘢涼都唔俾我沖，之後直接叫我講話，喂，不如你翻屋企啦，費事俾你男朋友知啊咁樣，之後就咁拋咗我車咯。OK，之後我嗰刻就覺得，哇，你當我乜嘢啊？我以為我哋之間仲有啲感情喎，嗰一刻。就冇啦，就完噶啦。Okay. 之後就俾人拋棄咗，就咁翻咗去。咁第三個有咩人咧？第三個係白人嚟嘅，第三個白人係我自己好中意個睇，即係佢睇落高高大大。我先講下點樣識佢啦。咁我識佢係佢過嚟我鋪頭買食嘅。咁樣之後咧，我整佢食啦。咁佢通常見到佢嘅時間都係夜晚嚟嘅。咁嗰陣時我仲食緊煙噶嘛。咁之後咧就間唔中會同佢出去煲支煙啊，咁傾下偈啊，咁整啲嘢食俾佢食啊，咁樣。之後收尾就咁樣熟咗啦。咁之後但係我嗰陣時係同男朋友關係仲係好似唔係特別好，佢依然好忙，覺得佢依然好似即係我唔知做乜嘢。佢嗰陣時好似唔係好關心我。之後見到呢個男人，即係白男啦。咁之後見到佢，我就覺得，喂，未食過白男喎，不如試下啦咁樣。之後就收尾同佢熟咗啦。夜晚去佢，即係有一日唔開心，自己有啲 emotional 啦。咁就唔開心，我就去咗佢屋企。即係佢約我去話，喂，白男同我講話屋企有酒喎，要唔要飲啊？之後我就收咗工去咗佢屋企玩咯。咁之後嗰陣時夜晚又玩得好癲嘅。咁我飲多咗咧，我會趴咗喺個地下游水，即係扮游水咁樣咯。咁之後游下咧，俾我見到咧喺佢床下面執到一個嗰啲唔知乜嘢裸女嗰啲，即係嗰啲叫咩奇刊之類嘅嘢啦。咁嗰陣時咁大咗嘛，我又拎嚟睇，之後喺度笑佢話：哇，乜你睇呢啲嘢打 J 㗎？咁佢唔係喎，佢話係啊。咁我睇住呢啲喺度打 J，咁之後就唔知做乜嘢，就又開始同佢飲大咗，又開始同佢摸摸吵吵，咁就咁樣發展咗第一次咯，咁樣。但係佢雖然睇落即係身形好大啊，好 fit 啊咁樣，但係技術一般般咯。雖然碌嘢都正常 size 嘅，但係就好似冇咩嘢特別有記憶點嘅地方咯。即係只係佢嘅外形係我中意嗰一款，係咯。我覺得啲白人係咪腍啲啊？
即係冇平時即係唔慢嘅。係咯咁硬㗎。佢好似佢又唔腍嘅，但係你話要硬又唔係好硬，應該點樣講好咧？佢嘅技巧要比即係唔首先 size 啦，又唔係好大，硬又唔係硬得好晒，係咯，你可以講話係腍啲嘅。嗯，佢好似佢都冇唔係有好多性經驗，又係嗰種就咁插咁樣，就成件事完，即係冇話好似大 J 男啊，即係好似撳下你啊，玩下你啊，即係調戲下你啊，前戲啊之類所有嘢冇噶，完全冇。你同佢搞我覺得我幾多次同白蘭同佢搞幾次啊？就咁2-3次咯，間唔中去佢屋企，得閒無事咁又去咗佢屋企扮晒嘢，咁熄晒燈咁樣，之後又開始錫咁樣，之後佢又開始搞咁樣，即係好平淡咯。同佢我真係可以用平淡嚟講，之後收尾玩咗幾次，我覺得唉都冇乜意思，算啦，收心把啦咁樣。之後就開始真係收心啦，真係將所有嘢斷晒，咁將重心又放翻落自己度。之後就同我男朋友再好返。咁你男朋友而家仲忙唔忙啊？唔忙，間中佢依家穩定咗啦。佢依家星期六日都會出街，我哋兩個會出街。我會多謝你哋。多謝你哋，你哋嗰陣時係嗰陣時聽你節目嗰陣時咧，我 realize 到我要即係我要主動啲去同佢即係多修補下關係，因為溝通同埋我自從舊年開始聽咗佢節目咧，都有聽到好多嘉賓嘅例子啦，都係講話喂自己同男朋友點樣唔好啊，但係佢又冇 take next step 噶喎。之後我就心諗，我覺得唔得，我唔可以，我想同呢個男朋友行落去，咁樣其實都行咗好耐噶啦。之後就會多啲約佢啊，主動啲啊，咁多啲撩下佢啊，咁樣係咯，做下啲活動啊，同佢一齊出街啊，去下啲佢想去嘅地方啊，咁樣咯。你哋之後依家就好咗好多。你哋就一齊住噶嘛？係嘛？係。係我哋從2017開始就一齊住噶啦。結婚未？傾到就談婚論嫁未啊？好凄慘嘅，求咗婚求咗差唔多6-7年啦，仲未結。但係咧，加拿大有一樣嘢咧，我唔知有冇聽過叫 common law 噶嘛？係。即係其實就咁，我哋地址喺埋一齊咁耐，其實我哋就已經算噶啦，其實就已經算啦。之後傾緊話遲啲翻嚟，可能簽紙啊之類。因為我兩個唔想大搞，我覺得好煩啊。覺得就求其其兩個人出去係咯，旅行結婚啊，或者同屋企人食餐飯就算咯。我哋而家睇到你張相啊，哇！你個樣都係好後生嘅喎。呢張相，喂，你之前睇過啦兩個。呢張相係幾時影㗎？唔記得咗。5月份左右，何詩之前話好細粒㗎嘛。哦，呢幾個月前嘅喎。係啊，何詩之前係幾個月前。係咯。OK。好細個。不如咁樣啦，問翻你小花，我都想問翻你啲嘢，即係你依家咧回想翻你當年啦，即係曾經做過一啲咁年少輕狂嘅事咧，你會點樣睇翻當時嘅自己？我好開心我有呢段經歷咯。點解？都好開心我男朋友包容我，允許我有呢段經歷，同埋其實我覺得呢一件事係對於我哋兩個成長係有好處嘅，因為我兩個都係佢算emotionally 出咗軌啦，咁之後我咧就係玩晒我想玩嘅所有嘢，即係好多飲酒啊，即係啱啱我所講即係 weed 啊，咁樣食煙啊嗰啲全部都有嘅。我覺得我試晒我所有想試嘅嘢，佢都知應該係如何抵抗誘惑，如何去同人 say no。即係簡單啲嚟講，我覺得我哋兩個依家會識同人哋 say no 咯，即係覺得 sense 到有啲咩發生嘅話，我哋會遠離咯。因為我哋依家都覺得係認定咗呢個人係我想行落去，我都可以睇到將來嘅10年或者一世，我可以見到，我覺得我可以同佢喺埋一齊嘅。即係可以 picturing 成件事咯，但係只係講翻話當年嘅話，都係 too young too naive 啦，即係太後生啊咁樣，又抵抗唔住誘惑咁樣，係咯。但係呢個世界仲有好多誘惑㗎喎，你未試過黑人喎，你會唔會有個黑人溝你嘅時候，你想覺得哇，聽講黑人好勁喎，有冇呢個心先仲？冇啊！你諗下，你食得快餐多，你都係想食住家飯噶啦。你諗下住家飯，我就係知道食得住家飯多，想出去食下快餐啫，想食杯麵或者。
唔係，即係其實食快餐都想嘅，即係會想咯。但係你要分清楚你肉體上面你想要啊，即係同埋你嘅後果係乜嘢咯。假如我覺得我而家再去咁做嘅話，咁10分㗎啦，同埋我唔想再見到我男朋友嗰種死狗咁樣，我會好傷心啊！我唔想再見到呢件事，即係佢個樣，佢嗰陣時同我分手個樣同埋個狀態，係我唔會再想見到發生喺同一樣嘢喺佢身上。但係小花，你係咪真係收心㗎？我啱頭先啊，聽到你偷偷地啊同阿 Ben 講話翻香港要約炮同佢。吓，冇約炮啊，約做 gym 啫喎，做 gym 係咩？我而家要即刻，係咩？我而家要 send 我以前嗰張好大隻嘅圖相，我要嚇親阿 Ben， 唔好意思。anyway 啦，咁啊嗱，即係你啱啱記得你啱啱所講嘅嘢啦，即係我覺得你男朋友都幾咩嘅，都可能值得你咁做嘅。係男朋友好正嘅，係啊，咁樣。係。哇！快啲問阿 Ben 手推。我都見到啦，真係大隻。呢張呢張真係好，你好勁喎手臂。點會練到咁大隻啊？我以前係舉重㗎。哦，哇，勁喎！呢個 muscle 即真係唔簡單喎。係我以前係對唔住手臂話係，但係呢張真係好耐之前啦，呢張好似差唔多2年前，我嗰陣時比賽緊，咁仲谷緊啲肉上去嘅，咁之後就係咯咁樣。嗰時係真係幾大隻㗎，但係依家瘦咗好多啦。但係你冇玩緊其他。你嗰陣操到咁樣咧，會唔會個胸都係真係變咗胸肌硬㗎？好大隻喎！嗰張相咁睇。我想講我個胸識震嘅。即係我哋唔想問嘅係個波嘅係。即係嗰個質地摸落去係咯，定係變咗即係男仔胸肌硬？因為我望好似係好硬咁樣咯。係我應該點樣同你講啦？假如我將個胸咧我應該係分上面，但係唔係揸唔揸得入啊？得㗎，揸唔揸得入啊？揸唔揸得入？揸唔揸到？有揸得入。哦，唔得咯，軟咯，即係軟咯，唔係硬咯，係啊。你即係上部分比較硬啲，同埋挺啲，同埋有陣時你着衫咧會好睇啲嘅。係，好啦。係，多謝你。真係㗎。好啦，祝福你同你男朋友啦，真係希望真係白頭到老啊，真係。係我太希望可以同佢白頭到老。好，阿 Ben 好失望啦，依家。好啦，一齊操 gym 啦，我哋。好啦。好啊，多謝你分享啊，小花。好，拜拜。係，多謝你兩個聽我咁多，拜拜。哇，好 high energy 啊佢。好 high energy。唔係無論點都好啦，即係佢希望，即係佢記得佢男朋友喺佢身邊咁樣，一直互相扶持啦，一直去到尾啦。同埋好難得咯，即係其實啱啱聽小花講佢做過咁多呢啲事，即係其實佢同大 J 男都幾過分喎。你隔離仲揸埋架車去第二個男仔屋企，仲要佢男朋友捉咗幾次都依然係原諒佢。唔係，我首先我都唔係好明佢男朋友咩構造啦，即係佢就自己爆自己雷啦，即係一來就係，跟住又好中意小花啦，即係我反而我覺得幾值得研究嘅男朋友，反而我希望男朋友打電話嚟，我就想研究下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啊 anyway 啦，咁如果你覺得小花呢個故事有咩 comment 嘅，下底留言啦，或者有啲咩咧係做過好多嘢咧，另一半仍然都對你不離不棄嘅，都可以帶嚟同我哋分享。好想聽你嘅電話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